大藍湖係講一個女生佢回家嘅，離開咗家10年嘅故事。咁係當中關於佢點樣同佢個村落嘅村民啊、媽媽去團，即係家人嘅團聚啦，同埋當中遇到佢嘅舊同學。咁其實都係講於回家關於回家同團圓嘅故事。其實開初做大藍湖嘅時候，其實都冇諗過特登要揾好多所謂唔同嘅，即係電影、電視演員啦。但係喺尋找演員嘅過程裏面，其實我再思考就係、是、其實我都係想揾一個啱嘅角色。而喺做 casting 啊、諗演員嘅時候，覺得啊，開頭係諗由唐玲出發。其實唐玲依一個演員，其實佢都好啱做我嘅角色，因為其實因為我角色。張麗儀其實都係一個話劇演員，而唐玲其實近年都做咗話劇演出嘅，咁我就覺得啊，其實點解唔可以揾佢試下有冇興趣做呢套戲呢？咁而周俊偉就係其實我都一直好欣賞嘅演員，而我寫呢個故事嘅時候，其實 casting 都會諗住嗰個演員其實同周俊偉似樣嘅，咁點解我唔可以揾周俊偉呢？咁其實所以呢啲種種原因其實慢慢去引發咗即係嗰個方向咯，即係。揾完 Lila，跟住同 Lawrence 再夾到嘅時候，佢再參與同步。其實我哋做媽媽 casting 嘅時候，咁其實 Amy 即係陳茵美，佢都好好，佢都近年都好多參與電影嘅唔同製作演出。咁我見到佢真人嘅時候，其實覺得佢都好適合嗰個角色，咁所以都邀請咗佢加入。我諗大家都好好，就係睇完劇本都好支持呢個故事咯。咁所以我哋就成咗呢件事一齊去做呢個製作。個 scale 細咧，裡面其實嗰種流動性好大嘅，好多嘢可以去變，同埋嗰個而嗰種變化其實係好有趣嘅。可能有啲創意或者有啲變化係大 scale 你做唔到，咁你變咗好多時你要改少少嘢，其實你都要驚動好多個單位或者好多掣肘喺裡面咯。咁所以獨立電影其實好多時係嗰種群合製作模式係細裡面係好。大家好緊密啦，而緊密裡面其實就機動性好大咯。咁而唔好處嘅，當然可能少錢，即係冇乜 budget 嘅時候，你好多樣嘢你未必執行到咯。因為電影製作好多時都係同錢有關啦。你可能租嗰支燈，或者你嗰個鏡頭想即係有種飛行嘅感覺嘅，咁你 book 唔到嘅直升機你就做唔到。人嘅故事對我嚟講，我好關心嘅。而我自己不嬲，其實做大，譬如做一啲嘅 drama 裏面，其實都係比較寫實咯。即係我嘅手法都比較寫實。咁而喺大藍湖裏面，其實我覺得唔係話刻意令到佢要分嘢，有一個紀錄片嘅一 part，而係我覺得喺情節上裏面，其實可以發生，就有村民去講故事呢一個環節。咁所以就覺得雖然唔係話佢講故事係一啲好有所謂戲劇性嘅一啲嘅故事咯，咁但係我覺得嗰種小故事係我覺得係重要。